就想話利用我哋發好咗嘅芽菜呢，嚟同大家整一個菜，個名叫炒十菜。呢個有一個笑話嚟嘅，記得一次喺餐廳呢，寫住炒十菜，咁我話以為有10種菜，咁啊咁多菜梗係好豐富啦，係咪？咁啊叫咗一個嚟，點知炒嚟到呢，就係原來係韭菜同埋呢個芽菜加埋就係10菜，係咪？幾好笑啊都。咁今日呢，我哋而家同大家整一個叫做炒十菜。咁首先啦，啲芽菜呢，我哋要將佢清除咗啲綠豆殼出嚟。如果你哋認為唔需要咁多芽菜，你都可以留翻啲浸住水，然後擺翻落雪櫃，可以擺多4日到啦。要1、2日都要換一次水。如果 keep 住啲水唔換呢，佢會有陣味，冇咁好嘅。你見到幾多殼喺個底度？咁你有得去停水啦。100克韭菜呢，我哋洗乾淨之後呢，呢個頭呢輕輕咁切咗佢。有啲菜檔擺得耐呢，佢會有啲黑色嘅。咁我哋切咗佢，咁啊將佢切成呢寸半或者2寸長，好似咁長度啦。1粒蒜頭拍片，然後剁碎佢。因為芽菜比較偏寒啲嘅，炒芽菜呢就要落少少薑絲落去炒，咁佢就唔會寒涼啦。咁我今次呢就唔需要薑絲嘅，因為呢個韭菜係比較溫熱嘅食物嚟嘅。咁我哋將佢兩種一寒一熱咁加埋一齊落去呢，將佢中和翻嘅。我哋炒啲芽菜、韭菜呢，一定要用高火炒出嚟嘅菜先好食嘅。燒熱咗隻鑊呢，我哋又用1湯匙到嘅油落去啦，啷勻咗生葱、熟蒜、半生韭啊嘛。韭菜都係兜2兜，我哋啲香味呢爆咗出嚟。咁我哋就跟住加芽菜落去啦。芽菜更加容易炒熟，俾少少鹽落去。有啲人中意落魚露都得，我哋呢度落去1/6茶匙鹽都夠啦，唔好太鹹。落咗鹽落去呢，啲芽菜就會軟身噶啦。屋企有麻油嘅呢，你呢個時間都可以俾啲麻油落去啦。千祈唔好炒太耐呢，因為你攞出嚟嘅時候佢都有餘溫嘅，啲芽菜就一路咁軟身。太軟嘅芽菜就唔好食噶啦。嗱，你話啲芽菜係咪好簡單啦？炒起上嚟係咪？我哋嘅炒十菜完成啦。呢個炒十菜完成咗。呢個十菜係咪好簡單易整啊？2、3分鐘就做好噶啦。咁我而家試食下先。啲芽菜呢，好清甜同埋好脆口。咁樣連埋韭菜一齊落去，有韭菜香味啦。呢個菜真係平，佢個營養價值好高㗎。鍾意我今日嘅介紹呢，記得俾個 like 我啦，同埋訂閱我頻道喎。仲有留意 Instagram 同埋 Facebook 啦，歡迎上我頻道瀏覽其他嘅食譜㗎。好啦，多謝今日收睇，下次見，拜拜。